大家好，今日係6月18號，係久違嘅電影推介。距離上一次嘅電影推介影片呢，已經係3個月之前。咁我就推介咗金南吉嗰套《殺人語言》啦，係啦。咁今日呢，就係推介古天樂嘅《私家偵探》，然後呢，發現呢一套電影呢係電影推介裏邊呢嘅第10套電影推介啦。咁我亦都恭喜自己先啦，終於可以推介到10套電影。咁首先呢，點解要睇呢套電影呢？因為呢排呢，我本身想睇黃秋生嗰套《不赦之罪》，但係好似台灣之前上咗，定係冇上，定係上唔到。但係香港依家好似仲上緊啦，我唔知我翻香港嗰陣時仲有冇啦。咁然後咧嚟到台灣，當然都係繼續支持香港嘅作品啦。咁所以咧咁啱有古天樂嘅電影咧，咁我就一睇啦，係啦，係咁首先咧就係想講我今日喺呢個信義威秀嗰度睇電影啦，我好耐冇去嗰度，超耐，因為琴日我成日去嗰度咧，我都係會蕩失路，唔知點樣去啦。跟住咧就依家就知啦，喺藍色線啦，藍色線嘅市政府站啦，咁然後係3號出口嘅，要出翻去嘅，咁就即係好大嗰信義嗰度，係啦，即係成日有啲明星會去嗰度啦，跟住有啲網紅會喺嗰度唱歌啦、擺攤之類嗰啲地方啦。以前好似係會仲旺嘅，或者可能有啲攤位嘅時候可能會旺啲啦。咁依家發現大家都係放暑假啦，咁我就係咯，不過真係好熱啦咁樣。咁唔講呢啲林沈嘢啦，咁首先講翻套電影啦。套電影咧就係143分鐘啦，咁就冇2個鐘啦。咁演員陣容咧就唔使講啦，古天樂啦，周秀娜啦，劉冠廷啦，劉冠廷就係台灣演員嚟嘅，我都有睇過佢2-3套電影啦，同埋呢個楊思穎啦，又拍《毒舌大狀》嗰個女仔啦。即係咪幫黃子華喺隔離執頭執尾嗰個佢係律師定係咩嚟？我唔記得，係啦。咁跟住就黃浩然啦，同埋張兆輝啦，同埋一啲馬來西亞嘅網紅啦。咁因為呢套嘢咧就喺馬來西亞嗰度拍嘅，啱啱我睇翻古天樂佢哋啲即係記者嗰啲訪問咧，我就睇翻原來佢呢個地方係馬來西亞，我諗緊係泰國定新加坡，不過泰國應該會講泰文，係啦。咁我諗緊究竟係新加坡定咩啦？總之係啦，咁然後咧有我睇YouTube 片咧。睇啲 YouTube 封面，有啲人咧都介紹呢套《私家偵探》嘅，咁有啲人話封面咧就話古天樂好似劉青雲，我就唔知好似究竟係個樣似啦，定係似劉青雲拍嗰啲偵探電影啦，因為大家都知劉青雲都成日拍啲偵探電影噶嘛，係啦，即係已經拍到好爐火純青噶啦咁樣。咁然後咧我覺得要 credit 喺 credit 邊度咧？credit 俾劉冠廷啦，因為劉冠廷我對上一次咧睇佢嘅電影咧就係餘燼啦，有莫子儀嗰套啦。嗰陣佢都係
演一個警察啦。咁今次咧佢又係演一個警察啦，即係喺《私家偵探》呢度演一個警察啦。咁我第一套睇佢嘅電影咧，嗰個劉冠廷佢紅嘅時候咧，好似係嗰套咩消失的情人節，我唔記得，應該係呢個，係咪令到佢拎男配角獎定係拎啲唔知咩獎啦？總之佢係已經好早期2021-22嗰陣已經拎過一啲男配角嘅獎㗎啦。咁所以其實佢啲演技係毋庸置疑啦。而我真正第一套睇阿劉冠廷嘅電影咧，因為真係要 credit 下呢個，因為我上一次餘燼我好似冇乜 credit 佢，都係俾阿莫子儀多啦 credit。咁咧，劉冠廷咧，其實真係我對呢個男演員咧可圈可點啦，因為佢又唔係特別靚仔啦，佢係唔知點講咧，即係都係啲官仔骨骨之類嗰啲啦。咁咧就係咧第一次真係睇佢嘅電影咧，覺得佢演得唔錯咧，就係應該係無聲，台灣嗰套係講中學生嗰套無聲，我記得應該係叫無聲啦嗰套嘢，佢係演一個老師。當時咧佢嘅角色咧就係我以為佢嗰個老師咧係演緊一個壞老師，係啦。咁大家睇翻無聲嘅時候就知道點解我覺得佢係演緊一個壞老師啦，甚至覺得佢係兇手啦。咁去到呢一套嚟講咧，我覺得佢呢個角色咧，好似咧有嗰個無聲個老師個影子啦。咁又係一個亦正亦邪，佢係呢套電影係邪多啲嘅，因為套電影我真係要圈翻佢。嗰個兇手咧就係劉冠廷啦，套電影有講啦。咁一開始咧，劉冠廷咧依然係 act as a good police 啦，咁樣之後係啦，就好愛佢瞓喺張床嘅妻子嘅，即係睇落去。哇！呢個警察咁辛苦，又要查案，又要周不時去理自己瞓咗喺病床上面，但係又唔知病床上面嘅老婆幾時會醒翻，係完全係 act as 一個好好嘅丈夫啦，咁樣即係可能大家見到佢都係好好啦，但原來佢係兇手。其實呢啲老公係一個好老公，但係其實老公係兇手，其實呢啲嘢已經演過好多次啦。咁其實因為啱啱先做啦，香港都係6月12號做冇耐啦。咁如果大家係古天樂嘅忠粉的話咧，咁真係要一睇啦。我亦都唔去劇透咁多啦。咁就我覺得劉冠廷大家係一定要睇啦。咁我啱啱已經講咗劉冠廷係兇手啦。咁雖然佢係兇手啫喎，咁但係佢去點樣 act as 兇手咧？咁大家就要睇下啦。佢今次啲眼神做得好足，好好，我覺得 OK 嘅。咁私家偵探呢套電影確實俾到我。佢呢個電影有好多其他電影嘅影子啦，例如古天樂啦，古天樂嗰個偵探角色咧，我就覺得好似意外裏邊嗰個佢啦，咁就係其實意外唔係淨係佢去做一單意外出嚟啊嘛，而係佢可能都會佢又好驚。係咪有人跟蹤佢，或者係咪有人去查緊佢資料？亦都係好似《私家偵探》呢個電影裏邊咁樣，係咁。但係唔使講啦，古天樂由佢拎咗嗰個影帝獎《殺破狼》嗰套電影之後，嗰個獎項之後，佢嘅演技係真係越嚟越好咯。係毋庸置疑嘅，即係古天樂佢喺個電影界嗰度貢獻幾多，咁佢自己嘅事啊，佢自己有錢咯，
但係我哋唔係睇佢係咪有錢攞錢出嚟達人，唔係咁啊，佢都會做好自己份內事。because 佢係一個演員啦，咁然後佢話演翻自己要做嘅角色，佢又帶動嘅眼神啊、紅筋啊，或者佢呢個角色啊，呢個角色即係大家話好似劉青雲，我唔知係即係嗰個外殼啊定係乜嘢咧？我覺得古天樂呢個好瘦，真係好瘦。佢係因為呢套電影咁瘦啊，定係點啦？即係比我平時喺電視裏邊睇嘅古天樂係仲瘦咯，係咪？都係好似九龍城就係嗰個龍捲風嗰個 size 差唔多，即係我一睇落去咧，好基民啊，好餓咗好耐咁啦個樣。咁啊，我反而覺得佢呢個樣咧唔係似劉青雲，係似陳國坤。係咪陳國坤啊？陳國坤係啊，陳國坤咪係少林足球嗰個扮李小龍嗰個咯。我覺得佢呢個瘦個 look 特別係勁拍 focus 咧，帶頭照嗰陣時嘅古天樂嘅時候咧，佢係好似陳國坤咯。可能因為我覺得咧，陳國坤佢好黑啊。即係平時我覺得佢好黑噶嘛，咁咧古天樂咧就越嚟越黑啦。咁我覺得呢個角色如果俾陳國坤嚟演會點咧？我諗緊係係啦，就係咁諗啦。咁跟住咧，另外一個咧呢個我唔係想 credit， 而係我覺得咧周秀娜姐咧，其實娜姐其實已經演咗無數次電影㗎啦，我又好少睇佢嘅電影嘅娜姐，即係可能電視劇可能多啦。咁咁啱呢上2個星期咁啱又煲翻佢同林峰、黃浩然嗰套《黑金風暴》啦，係啦，係咪《黑金風暴》？我記得好似係，就係想講娜姐同黃浩然其實都演過唔少次嘅喎，好似兩三套，已經係2、3套劇嚟㗎啦。我記得係已經係即係可能已經係好熟悉大家㗎啦。我估係啦。黃浩然咧，佢啲劇咧我就好少睇嘅。咁電影我記得。即係電影最記得可能係真係新紮師妹嗰啲啦，係啦，即係好好笑嘅。咁但係咧又係見有啲人話黃浩然嗰個得個樣啦，但係演技唔好啦。點講咧？如果講黃浩然咧，我會想用TVB 嗰個張永康嚟同呢個人嚟去比較咯，因為我覺得黃浩然其實係已經係真係好細個，係咪如意郎君啊？我記得我好有印象係如意郎君嗰套電視劇啦，都演得好好，但係可能真係佢當時演係個外殼話俾人聽，即係個靚仔嚟啫，即係少爺嗰啲，你整個靚仔出嚟就得啦咁樣。佢又係嗰啲係，我覺得黃浩然係拍唔到古裝嗰啲，因為佢係我覺得好英氣嗰啲人係拍唔到。佢又唔係好英喎，即係英得嚟又有帶點少少娘娘腔嗰隻咧，係啦，我覺得咁可能要係咪要黑啲咧？咁但係咯，之前 N 年前我聽我媽講定咩啊？即係咩黃浩然有咩身體上疾病啊嘛，咁樣嗰啲嘢係啦。咁跟住咧
可能定型咗，我都覺得黃浩然可能比較適合拍一啲搞笑類，因為佢係呢套《私隱偵探》，佢都係比較偏向 funny 嗰啲演員，係啦。咁啊就係咯，就係新紮師妹嗰啲感覺咯，係啦。咁佢出場次數應該都有30分鐘，我記得係啊，有30分鐘。咁就講埋，其實呢個影評真係好亂啊！係就再特別 focus 下阿娜姐，我覺得娜姐咧就嗰個命運咧，其實有啲似阿韋詩亞，因為我記得我認識娜姐呢個人咧，其實係同認識韋詩亞呢個演員咧。即係我唔係話我識佢哋兩個，即係可能係佢哋兩個演員應該係差唔多同期出現，係啦，即係真係，即係呢兩個女演員咧係真係要有一度好代表到自己嘅電影咧，就可以拎到女主角獎嗰啲29+1其實。嗰陣應該都要拎㗎啦，我估。但係唔知可能當時有啲再勁爆啲嘅女演員拎咗，咁所以都係一個運咯，係啊運咯，同埋我會將娜姐呢個人咧。娜姐、韋詩亞同埋呢個 JM 嗰個咪叫 JM 啊，即係拍《消失的情人》定《消失的老婆》嗰套電影嗰個咧 JM 都係好靚呢個，之後佢就係拍咗嗰個《消失的愛人》嗰套電影，佢就攞咗勁爆多獎，的確嗰套電影係好睇嘅，同埋佢都放咗好多心機落去，佢就係拍咗嗰套就攞咗好多獎。不過係大陸拍啊嘛，咁啊可能喺大陸嗰度容易俾人見曝光多啲。我又唔知娜姐有冇拍嗰啲大陸電影啊、大陸劇嗰啲啦，我有冇特別去鑽研啦。同埋古天樂係咪想將阿娜姐打造成葉璇2.0啊？我唔知，我又係估下，因為葉璇呢個人已經俾人認為係一個已經傻傻更更嘅女士定唔知點啦，係啦。咁如果想打造葉璇2.0，其實都應該 OK。我唔知古天樂之後會唔會再繼續同阿娜姐再拍多啲電影。我成日覺得娜姐佢演技唔係差咯，尤其是佢係識用對眼嚟講故事。即係每一次咧睇佢啲劇，《黑金風暴》也好啊，同埋之前有另外一套又係同黃浩然拍嗰套，唔記得叫咩名。係啦，電視劇嚟，同係咪有埋黃宗澤嗰套？我唔記得。總之咧，我覺得娜姐咧佢又係好用心演咧，你見到佢對眼咧，你就覺得好用心演嘅呢位女性，佢係值得有多啲獎項。咁我呢套可能未必令到佢攞到女主角獎啊。咁亦都呢套電影其實冇乜 noise 咯，我發現係冇乜 noise 啊，係冇乜 noise。但係我為咗想睇香港電影，其實就真係入戲院去俾錢入去睇，同埋發現得6個人睇嘅。今日我嗰場係啦，2.05分睇，應該其他都係即係除咗我之外，其他都係台灣人咯。再一次多謝台灣人中意睇香港電影，同埋可能有啲人係為咗睇下劉冠廷嘅，係啦，都可能有咁嘅原因嘅，係啦。有咩飲啲嘢先？冇葉貝啊，
好熱啊！咁就係啦。古天樂嗰啲訪問咧，有講到呢套私家偵探咧，就係同以前好唔同啦。就係以前啲私家偵探通常都係接女人嘅 job， 依家全部都係接男人嘅 job。以為老婆去咗歐佬嗰啲，全部係咁。係啦。咁我覺得其實我即係第二位男人話上嚟揾佢個老婆，話佢老婆唔見咗啦。佢嗰誠懇嗰個樣咧，我覺得佢好似消失的愛人嗰個老公咁咯。我以為會唔會又係一單老公自編自導自演嘅橋段啊？咁但係可能電影冇咁多時間可以拍到，咁原來真係個老公係無辜啊，係真係唔見咗嗰個老婆啦，係啦。咁然後咧，其實老婆咧亦都唔係歐佬，只不過係嗰個唔係老公，係未婚夫，係啦。咁只不過係因為忙緊搞結婚嘅嘢，想俾個 surprise 你，然後熄咗電話。咁點鬼知佢個未婚妻就過咗身，係啦。咁大家要睇下啦，呢一幕都唔係話 touching 嘅。咁但係古天樂喺電影裏邊講冇姑姑，係啦，冇姑姑。所以古天樂就唔想有下一個受害者，係啦，即係私家偵探係上刀山落油喎，好多嘢要做喎，即係真係唔知因為我冇請過私家偵探，我成日覺得私家偵探係一個因為即係之前知道有同學咧係畢咗業之後咧，又唔知點解做咗私家偵探，女仔嚟嘅。但係我係咪有去 Facebook 咧？係啊，我記得有去 Facebook， 但係佢係咪 unfriend 咗我定點咧？定係可能太忙？我知道佢有做私家偵探嘅，之前係啦，都好 N 年前啦，係啦。咁跟住咧，即係如果唔係有同學仔係做私家偵探咧，我覺得私家偵探呢個職業咧係點樣講？即係可能成日睇電視劇咧，成日都會有私家偵探呢樣嘢出現啦。只不過係我覺得係大家成日聽得太多，就覺得私家偵探係咁樣咯，但係佢其實唔係真實存在咯。但係嘅街邊係勁多咩私家偵探啊，咩鎖啊，乜鎖嗰啲咯，係啦。咁都係一樣啦，就係你自己冇俾個錢去揾私家偵探幫你做呢樣做嗰樣，你係唔可以話私家偵探係唔存在咯，係啦。啱，就係咁咯。然後就啲景還好啦，因為馬來西亞冇親切感啊嘛。咁啲景唔靚嘅，我覺得啲景係唔靚嘅，但係猶如古天樂喺訪問裏邊講，即係可以令到大家認識馬來西亞呢一個地方，係啦。然後咧就係想講出軌呢一樣嘢啦。即係其實我話冇私家偵探呢一樣嘢，但係其實每一個人都可以做私家偵探。其實
即係嚟即係因為依家有高登、連登呢啲嘢啦，係啦。咁然後咧，即係已經可以起晒底啊！咁然後咧就係、有一次咧，呢、個係我真人真事啦，就係、幾年前啦，就係、就識咗個男仔啦，跟住之後我其實覺得個男仔唔止中意我一個，因為我一 sense 到咧，咁不過日日都係有 keep 住 contact 啦。咁然後嗰陣咧，我又同我另外一個好 friend 嘅女仔繼續 keep 緊 contact 啦。咁死黨嚟嘅嗰個，但係已經係因為某啲事已經係唔算係死黨咯，可能係即係一個 hi bye friend 啊。有時我記得佢生日咁樣嗰啲 friend 啦，係啦。咁然後咧，我就同呢個死黨講，可唔可以幫我測試下呢個男仔究竟係咪仲有同我以外嘅其他女仔傾啦？係啦，即係如果我揾我朋友去測佢咧，咁嗰個男仔可以話我有女朋友或者咩成㗎嘛，咁就已經結束咗啦。咁即係可能佢得我一個啦。咁但佢繼續同我朋友去send message 喎，咁即係就假㗎啦。咁即係即係其實我自己我都係一個偵探咯，係啦，即係偵探呢啲嘢，可能女仔特別了得咯嗬。其實係咯，所以就係話點解古天樂話以前係女仔揾私家偵探多咧？因為其實女仔本身已經 get 到一啲嘢啦，但係唔肯定自己啱唔啱啊嘛。都係一個我想俾啲錢去證實，或者揾另外一個人幫我證實，但係我係唔可以揾一個日日同我朋友或者同我男朋友、女朋友係好熟嗰啲人幫我去 check， 咁我只能夠揾第三者去幫我 check 咁樣之類咁。咁啊，佢呢套電影就揾男人啦一樣啦，咁但係會唔會係男人冇女仔咁細心，所以就有呢一樣嘢咧？定係其實係純粹係唔想咁多女仔揾偵探呢啲橋段，即係覺得已經好 old school 好舊啦，係啦，咁就係啦，即係其實每一個人都可以係偵探，唔使話特別去俾錢邊啲人幫你去查啦。咁然後我覺得都係電影裏邊想講，就係我信任你，但係唔係俾你為所欲為咯。即係呢啲嘢，即係即係其實真係你我都覺得依家啲人咁有錢啊！我自己都有2部電話啦，即係就算你男朋友俾你 check 到冇嘢，即係可能佢啲 WhatsApp 啊、Line 有啲 message delete 鬼晒，咁你 check 佢密碼，即係俾埋密碼你 check 到又點？你 check 唔到又點？咁隻眼開隻眼閉，咁後生可能得咯，即係好多人都係咁講。但係老咗又自己家室嘅時候，係咪又真係得咧？又有小朋友嘅時候，係咪真係得咧？咁你既然我覺得你 check 得呢個，當然你 check 得呢個人，你已經係唔信任佢啦。既然唔信任，咁究竟仲有冇一個愛咧？係啦，咁結咗婚都係啊，係啦，咁啊，當然如果冇小朋友的情況之下咧，我覺得會好啲。但係有小朋友嘅情況之下咧，要再諗一諗。除非你自己嘅經濟
經濟非常之好，可以離婚去 take care 個小朋友啦。咁嗰啲咩撫養權嗰啲唔講啦，咁正常啲人應該都想要個撫養權啩，係啦，我都唔知啦。咁係啦，咁又係，我都係覺得俾咗一次機會，我唔會俾機會咯，可能係咯，就係咯。咁同埋電影裏邊古天樂有講，有人話你老婆出軌，咁你會唔會揾人查你老婆啊？跟住古天樂都仲係私家偵探嚟，點會揾人查翻自己老婆咧？咁因為跟住然後佢個 friend 即係張兆輝就問，因為你冇對佢冇信任，所以你查佢啦。咁娜姐同古天樂嗰個角色就係大家都好忙，冇辦法坐喺度，大家一齊556講清楚啊嘛，係啦，咁搞到娜姐就要去做一場大龍鳳出嚟，同阿古天樂話要講晒離婚咩成嗰啲咩成，但係最尾又知道其實古天樂係好着緊佢呢啲嘢咧。我唔知啊，如果我係女或者我係男咧，我真係唔中意呢啲咯。即係我兩樣嘅啫，我情願你誠實同我講，或者你一世呃我都好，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好敏感，但係我比起我自己啲女性朋友嚟講，我其實我一啲都唔敏感，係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嗰個人咯，我情願呃我自己，係啦，我情願呃我自己話嗰個人好中意我咯，但係其實我自己心裏，既然我知道佢又唔係無時無刻 message 我就知佢，我成日會俾藉口呢個人，佢係忙啫，佢眼瞓啫之類嗰啲啦，即係係咯，即係好似電視劇嗰啲俾藉口嗰啲啦。咁係咯，即係其實我係俾緊藉口自己幫佢圓呢個方嘅啫喎，其實係咁即係我咁樣愛佢，我反而我唔愛嗰個係我自己咯。咁所以就算咯，係啦，其實唔知道，總之呢套電視劇呢套電影咧，即係其實都係勾翻起大家信唔信任對方呢啲嘢咯，係咯，咁只係因為我覺得秘密自己一個人擺喺心咧係唔好嘅，即係我自己有一兩樣秘密咧係真係完完全全自己擺喺個心咧，冇同朋友講嘅。我呢啲我係一世都唔會講嘅，真係就係我真係好辛苦，我真係呢啲咪自己頂咯，係頂到落棺材嘅呢啲係真係，我相信每一個人係都係有好多一兩樣嘅啫，秘密係真係好難同朋友死黨或者老公老婆講，係的確係一兩樣秘密嘅啫，係唔關，即係我唔係話殺人啊老笠嗰啲啊，又唔關我有冇第三者，又唔關我係咪勾佬有小三嗰啲啦，係又唔係錢啊，又唔係咩嗰啲啦，總之你呢個秘密咧係你係帶到落棺材先深色，你係唔會同任何人講啊！即係即使你講咗呢個秘密出嚟，其實你唔係講完整呢個秘密，你最重點嗰個你唔會講出嚟，係啦，即係係咯，所以我覺得其實呢套電影冇乜講秘密嘅。
咁只不過我覺得古天樂同埋阿周秀娜嗰個角色就咁令到我感覺係有啲秘密咧，即係夫婦的話，即係好普通嘅秘密啦，即係有咩唔可以攤開嚟講，大家坐低靜靜地心平氣和講，唔使下下都離婚咁樣之類嗰啲，係啦，咁係咯，就係咁啦。好亂啊！今日講嘅嘢好亂啦，純粹係想講翻我自己對呢套電影嘅見解啦。我又唔係好劇透全部啦，我只係劇透咗劉冠廷係兇手啦。咁點解佢係兇手咧？咁大家要睇下啦。然後係啦，我都有講咗大家嗰啲演技㗎啦。咁嗰啲咩楊思穎啊，咩其他馬來西亞啲人啊，張兆輝嗰啲，張兆輝唔使講啦，張兆輝演技都 OK，都唔錯嘅。楊思穎真係可圈可點啊，係啦，即係但係啲電影界都仲想俾機會佢。佢又要講靚，真係娜姐靚過佢好多，我想講。要講演技，佢嗰個演技我唔知啊，只可以俾60分，我想講。係啦，上次《毒舌大狀》都係啦，60-70分嘅咋嗰次，係啦，就係咁啦。咁總結私家偵探有冇歌，好似冇主題曲之類嗰啲冇聽到。咁打鬥場面唔多，純粹係係咯，打鬥場面唔多，唔激烈。總之呢套電影就係想喺唔超過可能唔超過1個鐘零45分鐘之類嘅時間拍晒呢2個鐘頭以內嘅電影啦。咁因為其實兇手已經喺頭45分鐘左右已經慢慢浮出嚟，已經揭盅咗咧，但係後邊仲可以再用幾多個鐘嚟去鋪排呢個兇手點解要去殺人，其實亦都唔需要，應該都拍唔到。係啦，咁82咯，82至85分啦呢套嘢。係啦，大家啲演技都係古天樂佢哋演技80分以上，係啊，即係 main 角色就係黃浩然80啦，黃浩然80分啦，張兆輝78啦，因為角色出場次數唔多。咁然後古天樂85以上，娜姐都係啦。劉冠廷都係85以上啦，係啦，個分數再拉平翻，其實部電影係82至85分嘅。呢套電影多宣傳咯，可能即係多宣傳，可能可以令到大家想去馬來西亞旅行，或者想俾大家睇古天樂已經擺脫咗龍捲風佢個角色噶咯，已經做呢個私家偵探，大家又睇下私家偵探，冇呢個九龍城寨嘅任何一個演員，除咗龍捲風之外，係啦，咁大家睇下，係呢套嘢係鄭保瑞隧道嘅電影，好得意，我覺得隧道呢個稱呼係啦，咁呢個私家偵探係我最第10套嘅電影推介嘅電影，係啦，請大家多多支持私家偵探，係啦，支持古天樂嘅電影，係啦，拜拜大家。